當然啦，喺我哋嘅修行嘅時候，其實有好幾點我哋係需要注意嘅，即係例如我哋念經咁，其實係要揀我哋適合嘅經文。有啲經文咧唔係話到所有人都適合嘅。咁啊，例如我哋經常聽到噶啦，《地藏經》啦，咁樣《地藏經》咧，其實佢就係地藏菩薩嘅經文啦。咁當我一念嘅時候，的確佢可以消除冤親債主啦，消除業障啦，消除所有。你有冇諗住，當你一念嘅時候，其實呢個經文就力量就已經發揮出嚟啦。佢就喺度外溢四散，好多有情眾生佢就會過嚟呢度聽，聽咗之後唔係佢哋去搞你，因為經文喺度，佢哋只係想享受經文啫，包括自己嘅係想聽經，想聽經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就等於好似我哋屋企咁樣，即係我開咗個 party， 跟住好多人過嚟玩，佢玩完就會走噶啦。冇人搞到衛生㗎，咁啊亦即係話嗰啲陰氣佢哋就會殘留咗喺度。咁陰氣殘留咗喺度嘅時候，咁我哋係屬於咩角色咧？就係一個清理者啦。咁我日日咪喺度成日吸埋晒啲陰氣，當打掃衛生咯。咁我咪變到好陰咯。當我一變到陰嘅時候，我嘅運氣啊、霉氣啊，所有嘅嘢就開始上嚟啦。咁啲有情眾生見到我咁霉啦，我行出街，跟住佢哋都會跟住我呢啲霉氣過嚟㗎。其實就係佢哋嘅殘留物質